Hello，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啦，咁啊歡迎大家睇呢條片啦。咁呢條片咧，我主要想同大家講我而家台頭呢一套音響系統係點樣砌出嚟嘅。咁大家可能書台都會有套音響系統啦，或者有對喇叭啦。個目的咧就可能有時聽下歌啦，或者可能睇下啲片啦，又或者可能做嘢網上會議嗰陣時可以用啦。即係你個 workstation 你台頭嗰對喇叭係靚啲嘅話咧，如果你又聽得多嘅話，其實係抵啲嘅。幾平都好，你買咗翻嚟唔用都係浪費。咁你幾貴嘅嘢買翻嚟，你日日用呢，咁就唔係浪費啦，因為你用咗嘅先係你噶嘛，係咪先？台頭嘅重播系統呢，其實1年之前我就覺得我應該要買靚啲噶啦，唔好再咁求其啦。咁但係大家都見到我個台，你見到啦，就係得咁多嘅啫嘛，唔係話好細，但係肯定唔大啦。咁同埋呢，我喇叭而家我係掂到個喇叭嘅距離。咁即係我喺一個超近場聆聽嘅情況之下去聽呢一對喇叭，喺呢個距離聽喇叭呢，你亦都唔適合買太大嘅喇叭嘅，係唔係太啱嘅。咁呢個遲啲先有機會再同大家一齊再傾下呢個話題。咁喺選擇新喇叭嗰陣時呢，我就忽發奇想，就想買一對有數碼輸入嘅 DSP 喇叭。點解呢？因為喺過去嗰10年度啦，咁喺試音響器材嗰陣時呢，我發覺有一個類別嘅產品呢，係未來應該都係會越嚟越受歡迎嘅，就係一個來自 DSP 嘅有源喇叭。除咗佢真係可以 all in one 少啲機之外，佢嗰個聲音表現係真係一路咁樣有明顯嘅進步。咁但係 DSP 喇叭有個特色就係所有嘅聲音模擬聲音信號啦，佢入咗落去個喇叭度呢，佢都會一定將佢轉咗做數碼，然之後先處理。如果唔係點行 DSP 呢？有啲朋友咧，其實唔係好中意喺喇叭個階段突然間轉一次數碼嘅，特別係佢俾錢買咗啲好貴嘅解碼，咁啊將數碼信號轉咗做模擬，然之後輸入到喇叭之後咧，又轉翻做數碼。咁但係你可以諗下，其實一對 DSP 喇叭，既然佢入邊一定要去做數碼處理嘅，咁點解佢係唔可以接受數碼輸入呢？其實係有嘅，俾錄音室用嗰啲啦，咁佢哋會有一部分都係會有數碼輸入。咁如果我買一對有數碼輸入嘅 DSP 有源喇叭，數碼信號直入喇叭，基本上就直接做數碼處理，然之後做放大，嗰個 signal path 咧係好短嘅。咁個 signal path 越短咧，響有限嘅資源底下，佢嘅失真係越少嘅。咁再加上我呢度嘅信源只係得一個，就係電腦嘅信源啦，我冇黑膠碟啊，冇其他嗰啲串流機啊，乜都冇。咁電腦嘅聲音輸出亦都只係得一個 format，就係 digital，OK。咁我覺得買一對靚啲嘅 DSP 有源喇叭，似乎係一個幾有趣嘅方向。真係好 high end 嘅嗰啲 DSP 喇叭，例如話Grimm 啊、Dutch and Dutch 啊、Key Audio 啊，嗰啲係其實真係好靚嘅。咁但係首先冇咁細對啦，二來呢亦都超過咗我嘅預算啦。咁跟住去到錄音室嗰啲大品牌啦，即係例如Genelec 啦、Adam 啦、Barefoot 啦、Neumann啦等等咧，都有好多唔錯嘅選擇。但係我一諗到買有數碼輸入嘅 DSP 喇叭咧，我就已經基本上決定咗買 Dynaudio 噶啦，因為我試過佢嘅老頂嘅 Core 嘅老頂最大隻嗰隻3路嘅喇叭，我真係覺得喺個價錢嚟講咧，非常之啱我聽啦。咁所以咧，我就未試嘅情況之下，我就已經買咗呢一對佢 Core 系列，即係有數碼輸入嘅 DSP 喇叭嘅系列。最細嘅就係 Core 5，咁 Core 5即係5寸嘅中低音啦。基本上同類嘅產品咧，你都好難再買得更加細噶啦。唔算話好平，但係我係我 budget 啦。咁所以咧，我就決定買咗呢一對喇叭翻嚟。因為咧佢係最細嗰隻啊嘛，所以咧其實個箱係細咗好多嘅。就係所有嘅 Studio Monitor 咧，全部都係一隻一隻咁賣。你見到個價錢，除非佢寫到明係一對，如果唔係嘅話，佢就係賣一隻。即係呢單嘢咧，一隻一隻買咧係有一個笑話㗎。不過呢個留翻第日直播先同大家講啦。好啦，呢個真係真正嘅開箱喎。咁有個說明書啦，就有4塊呢啲，呢4塊係墊住個喇叭用嘅，硬中太軟，我好難形容嗰種質感。歐式電源線啦，唔啱用。好，個喇叭呢啲 size make sense 啊。咁喇叭就係咁樣嘅，個高音有個罩住保護住佢咁解嘅啫。咁但係佢有個罩高音，點解佢係唔罩住個中低音咧？因為個中低音嗰條邊都突咗出嚟噶嘛，係咪？不過是但啦。頭先嗰啲膠咧就可以俾你側邊又可以墊住啦，同埋你見到螺絲窿咧就係有 wall mount嘅，咁你可以將佢掛上牆吊天花都得。呢度又可以擺，或者個頂又可以擺。
一個底又可以擺，後邊好似之前 Core 59講過咯，可以唔使再講啦係嘛 ？OK 開完。好啦，咁呢對喇叭嘅數碼輸入咧就係 AES3，AES3 咧就即係最高係支援 PCM only 24bit 192 kHz， 即係玩 HiFi 嘅話都話，喂我又要佢食到幾多768 kHz 啊32bit 啊 DSD 又要去到512啊咁樣，但係其實喺製作錄音嘅嗰個世界裏邊咧，嗰個規格係唔需要轉嚟轉去嘅。咁我都係喺呢度咧，其實我係唔需要規格轉嚟轉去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電腦去到呢一個 Core 嘅喇叭，究竟中間嗰個橋梁係乜嘢機呢？因為佢除咗係要做接駁電腦，同埋將電腦嘅聲音信號變咗做 AES3 嘅信號之外呢，咁我又要呢有個控制音量嘅界面。咁於是呢，我就睇睇我自己啲器材，其實呢，我係有呢個 Multec 嘅 MC3 Plus USB， 已經買咗佢差唔多就快8年定9年噶啦。咁雖然喺大嘅音響系統裏邊咧，我係唔再需要用呢個 MC3 Plus USB 啦，但係喺呢一個而家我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就非常之啱我用啦，因為佢有 USB 界面，佢可以直接接駁電腦，佢係支援埋電腦嘅音量控制嘅，咁所以我控制到電腦嘅音量咧就得噶啦。咁然之後咧，佢係有 Reclock 嘅功能啦，即係話嚟自電腦嘅信號可能好犀利嘅 noise 啊，好多 jitter 啊，咁佢都會同你基本咁樣隔離啦，因為佢係個 USB 係非同步傳送啦。同埋佢入邊係一個咩嚟㗎？佢係一個 reclocker 嚟㗎嘛，洗水功能嘅機嚟㗎嘛。一啲唔靚嘅數碼信號咧，理論上佢都會同你執一執佢，將一啲 jitter 即係數碼時機失真就降低啲，然之後咧執靚啲先數碼輸出咁輸送翻出嚟。咧喺個 Multec 後邊，咁佢就有 XLR 頭嘅 AES3 嘅輸出啦。咁但係佢只係得一個嘅啫，咁我就駁咗俾左邊嘅喇叭啦。Daisy Chain 嘅方法咧就係一條數碼線傳送到去左邊或者右邊都得啦。個喇叭佢係有得俾你拍掣，呢個係左聲道定係右聲道，然之後佢仲會有個 loop out， 有個 AES3 嘅 loop out， 人形蜈蚣咁嘅方法咧嚟到去接駁你個系統，基本上係冇 latency 嘅，唔會擔心話左右聲道嘅時間會有啲 delay 咁樣，唔會嘅。但係當然啦，即係我估啦，可能個 jitter 會高啲，所以我先至希望可以由個 MC3 出2條 AES3 線去俾左邊喇叭同埋右邊喇叭。問題出現啦，明明我個 MC3 只係得一個 XLR 嘅 AES3 輸出，咁我點可以一分為二呢？其實 Multec 呢部 MC3 Plus USB 係有2個 AES3 嘅輸出嘅，不過一個呢就係 BNC 嘅輸出嚇，咁我就去買咗個 Neutrik 嘅 Transformer， 咁佢呢一邊呢就係 BNC 頭75盎輸入。咁另一邊咧就XLR 頭110盎出，咁所以咧我就經過咗呢個插頭，就變咗做 XLR 嘅 AES3，就傳送去右邊喇叭度。之後咧，我而家嘅硬體啦，啲機啦，得一對 Dyna Audio 嘅 Core 5一對喇叭啦，咁跟住咧就一部 Multec 嘅 MC3 Plus USB， 就係咁簡單。OK， 冇咗喇叭線，唔會有擴音機，冇咗解碼。成條 signal path 就係 full digital 全數碼嘅 signal path， 咁啊聲音如何呢？非常之乾淨清楚，啲細節分析力好高，聽得清楚呢個呢就係我最緊要嘅嘢啦。同埋呢一對喇叭嘅 dynamic， 以呢一個咁細嘅喇叭啦，我都覺得佢都做得幾好。睇下啲 Netflix 啊，睇下戲呢，2聲道咁樣 2.0 咁出呢，都有啲震撼嘅感覺嘅。咁音色就唔係好多噶啦，講真，你個喇叭都可以校音色嘅，咁我都執咗少少我自己中意嘅 tonal balance 落去。但係呢一種 full digital signal path 嘅系統咧，佢就唔會話好似膽機啊或者某啲音響器材咁樣加咗啲佢自己調聲落去，少嘅，好少嘅嚇，好乾淨、好清楚、好準、好中性嘅。今時今日，人人都改口啦，話法律面前窮人含淚。Piss me off! Guilty and about
people. 因為咁啱啦，呢個 MC3 Plus USB 咧就係一個reclocker， 同一時間佢仲會有4組嘅 word clock 嘅輸出 Dyna Audio Core 5，咁啊全個 Core 系列都有啦。佢咧每一隻喇叭都有個 BNC word clock in 嘅，係接收 word clock 嘅信號。word clock 嘅信號即係咩咧？即係你聽緊嘅信號。個音頻信號咧係44.1 kHz 嘅，咁佢個 word clock 就會派44.1 kHz 嘅信號出去。咁如果你轉咗聽96 kHz 嘅歌咧，咁個 word clock 就會轉96 kHz 嘅。基本上 word clock 咧就係我哋喺數碼系統裏面咧，佢就係一個指揮家咁角色，就為成個管弦樂團、成套音響系統打拍子。咁如果能夠統一晒佢哋嘅步伐嘅話咧，咁就為之 very good。咁我需要做嘅咧就係買一條 BNC 線，工業 standard 啦。咁我買條深馬線，中線就唔好咁長。咁同埋咧，我而家買我一定要一樣長度嘅啲線啊。咁呢個係我自己要求啫。咁用條 BNC 線接駁咗之後咧，咁 Multi 咧就會成為咗我成個台頭音響重播系統嘅總指揮家，同步晒。咁好老實，我諗好多人用家都有講噶啦，就係你俾個靚鐘佢咧，係有立竿見影嘅分別嘅。頭先我所講嘅聲音整齊啊、分析力高啊，就係加咗鐘之後咧，零零舍舍就再提升咗啦。咁當然 MC3 Plus USB 佢都可以再接收外置嘅10 MHz 嘅 reference 嘅鐘，或者攞一啲 word clock 嚟到去做 reference， 咁你可以令到佢更加好啲嘅。咁呢個係後話啦，可能遲啲再同大家講會唔會加10 M 啦。控制，因為而家我呢個系統裏面咧最大嘅弱點咧就係我而家呢個音量控制咧係電腦嘅音量控制嚟嘅啫。只要唔係最大聲，咁一定唔會開最大聲啦。因為而家我而家正常我都係聽一半到嘅音量嘅啫。個動態範圍係會細咗嘅，因為個 bit， 因為你數碼音量你個24 bit 啦，咁你就144 dB 啦。基本上咧，你一路咁校細音量咧，咁你個動態範圍就由144 dB 一路咁少落去嘅。即係你聽到嘅聲音咧，個動態係會越嚟越少嘅，因為個 noise floor 係不變噶嘛。但係我知道係有呢個問題。所以個心入邊係會有啲覺得硬住，但係我自己聽我就覺得係可以接受。咁其實keyboard 一般嗰啲音量控制嗰啲 media key 咧都可以控制到成套機嘅音量，但我就自己揾到個藍牙嘅實體扭動掣就可以用嚟控制呢個音量啦。主要就係咁多啦，咁呢個就係我個台頭嘅音響系統啦。咁仲有好多一嚿二嚿嗰啲咁樣嘅嘢啦，因為除咗我係攞呢一個電腦嚟到去聽聲之外，咁我仲要攞呢個電腦系統嚟到去錄音同埋做直播拍片噶嘛。咁呢啲咧我就覺得，因為唔係個個人都啱會有需要啦，唔係個個都會錄影噶嘛，咁我就冇特登去講。咁例如用啲咩 mouse 啊，啲咩 keyboard 啊，用啲舊嘢啊咁樣。咁呢條片 OK， 呢條片夠500個 like 就拍啦，好唔好？咁都係啦。其實FeelSound.com 咧喺2026年咧，其中一個我覺得改變下嘅就係我哋嘅片嘅內容會多啲啦，除咗係產品嘅評測之外，教學片啦，我哋呢啲嘅個人嘅分享啦。好啦，咁多謝大家嚟睇呢條片啦，就希望大家留言啦，要你哋俾 feedback 我，咁我哋先至知道我哋應該拍啲乜嘢俾你哋睇。